我哋都係以基督嘅愛嘅精神為一個宗旨，咁所以無論係對所有同我哋有接觸嘅咧，我哋都要用愛去同佢哋建立關係。咁而我哋教學理念就係學習於生活，生活於學習，而最重要後面嗰句就係應用於生活。咁喺佢哋學習到所有嘅知識、技能、態度，都能夠喺佢哋嘅日常生活裏面咧，能夠應用翻出嚟就得㗎啦。其實我希望佢呢3年裏邊咧，能夠係全程投入學習、探索，能夠建立佢哋自己嘅創意解難嘅能力。咁我哋學校嘅教學模式就係有一個幼兒科探嘅活動教學啦。咁小朋友會喺日常生活入面發現問題，都會俾小朋友親身去試驗，令到佢哋從中喺度思考同埋判別到底邊一樣嘢先係適合。一入到學校咧，喺出邊睇就好似好簡單啊，睇唔到啲咩嘢。一入到去咧，小朋友好中意，咁我就都好驚喜喎。點解佢咁中意間學校嘅？咁入到嚟見到老師就互動啊。最主要就佢會由做嗰樣嘢嚟學習，即係咩都實手做，我覺得唔錯，咁就嘗試 apply 咁又入到學校咁就好開心咁。呢度啲老師好有愛心啊，個課程都好好，小朋友可以喺課程入面去自己解難發問啊，老師都會透過唔同嘅方法教小朋友去點樣去諗啊，點樣去解決方法。喺家長嘅平台，我覺得好啦，好咩？因為我哋嗰個課程嘅原因，好多時都會親子小任務，好多時候都會發放一啲嘅小任務俾佢哋家長同小朋友做。咁我哋就透過 eClass 嘅平台，趕唔切或者錯漏嘅嘢咧，咁可以喺個平台裏邊咧，佢哋攞到呢啲嘅資訊咯。咁而家長亦都可以透過呢個平台同我哋溝通嘅。譬如我哋同家長去溝通嘅橋梁，一嚟我哋可以透過電話啦，二嚟係小朋友佢哋每日交翻嚟嘅通告袋啊，我哋都會擺放啲通告類俾佢哋嘅。但係可能中間可能會有少少mistake 啊，或者出錯嘅時候咧，咁就有機會miss 咗個通告啦，或者個信息。透過呢個平台去發放呢個通告嘅時候，就大大減少咗呢個錯誤出現咁樣。咁個操作界面上面都簡單嘅，咁都家長都容易明白，咁佢哋都好快就亦明白到點樣去處理每一個通告應該撳一度去做填寫啊，亦都知道小朋友拍卡嘅情況啊，咁樣咁都容易去處理嘅。咁有時咧，即係細路仔佢啲嘢可能擺錯位啊，咁但係有咗一個 eClass 個 app 咧，啲通告我哋係即係佢 misplay 咗，我哋都知道啊，究竟有咩通告啊，老師又可以 through 嗰個 media 去話翻俾佢知，喂幾時要簽翻通告翻嚟，好好。對於我們這種新來港家庭，粵語不是很精通的，他看到這個通告之後呢，他就知道學校今天有什麼安排，而且呢，他就知道學校，比如說，接下來的活動是什麼，我需要參加什麼，這種通告的，我就感覺好像就像跟老師在交流一樣。其次係數碼平台啦，咁喺eClass 嘅 app 裏面都好好，咁佢有個數碼頻道喺度啦，其實係一個渠道，方便我哋學校俾到一啲唔同嘅資訊發翻俾家長。用咗之後咧，首先家長去接收我哋學校發放嘅資訊上面咧，速度上一定係快咗嘅，同埋咧廣泛咗嘅。咁有咗 eClass 個 app 之後咧，因為小朋友就會每一日翻到嚟學校就會自己去拍卡，然之後咧再進入課室咁樣，咁就好快就會知道，咦呢個小朋友已經翻到嚟學校，而且佢係準時嘅咁樣，咁我哋就一睇嗰度喺個 app 度一睇就會好清楚咯，咁我哋都方便容易咗嘅。譬如可能有時媽媽唔送嘅，爸爸送嘅，或者係公公婆婆接嘅，咁我哋都可以好放心。哦，小朋友翻咗學校啦，冇遲到咁樣，放咗學咯喎，都知道佢哋離開咗學校啊，咁樣就即係俾譬如可能工作嘅爸爸媽媽咁咪放心啲咁樣。咁我哋未用到 eClass eLibrary Plus 形式嘅時候咧，我哋之前係會請小朋友借書，然之後老師係手動自己登記翻小朋友借咗邊一本書，咁還書我哋都要對翻係邊一本書，咁變相老師嘅工作量就會多咗。咁自從用咗eClass 呢一個程式之後咧，咁小朋友就方便啲啦，佢哋可以自己去嘟書同埋嘟翻個 barcode，佢就可以自己登錄翻。譬如小朋友還書，我嘟翻，咁我就知道佢還咗邊本書。假如佢真係未還咗，咁我哋都可以入翻小朋友嗰個 account 啦，睇翻佢仲有邊本書未還，從而同翻爸爸媽媽講翻，咁就可以方便翻咯。
咁同埋我哋而家揾書都可能會方便啲啊，知道我要揾邊本書，我就即刻 search 翻嗰個書名，咁我就可以揾到佢嗰個曲喺邊度，我哋擺嘅類別喺邊度，就會更加快捷去揾翻嗰本書咯。點解我咁着重閱讀呢個計劃呢？就係點解咁多藏書量呢？一，我都希望佢哋刺激佢哋真係好豐富嘅圖書，讓佢哋去揭書睇文字，文字係好重要嘅。無論閱讀、書寫或者點樣都好啦，都係一個情意嘅寄託。又或者你睇完嗰本書，或者睇完嗰啲文字，你會有啲知識增長到之餘，情感上好多豐富好多嘢喺裡面嘅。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就真係強化啦。咁所以我就好想喺家長方面，除咗教佢技巧之餘呢，我都想去參與其中。所以我哋有2個義工隊嘅，一個義工隊呢就爸媽故事。咁就爸媽說故事，咁有一個咧就故事爸媽就純粹係我哋一個 fun reading time 嘅時候，佢嚟陪伴我哋嘅小朋友聽故事講故事嘅啫。之前嗰啲義工隊佢哋自己自發，咁於是咧佢哋就自己話：今日我、聽日我、後日我，佢哋自己輪喎。跟住就嚟揾我，可唔可以？我話可以啊。咁佢話校長，不如咁啊，我哋開個群組係義工隊啊。咁啊，我話好啊，咁樣。咁於是就開咗個群組。咁呢個群組已經累積咗自發性都有成5-6年㗎啦。咁但係啲畢業生都冇去離開嘅。我就問翻佢哋點解即係點樣咁樣會咁啦咁。咁其實佢講一句咧都感動嘅嚇。咁咧佢就話因為校長你點樣愛我哋，我哋就用翻你嚟愛翻呢間學校咯。都好坦白講，之前我哋同 E-CLASS 合作之前，同另外一間公司咧，咁當然嗰個同 E-CLASS 比咧，就係嗰個範疇冇咁大啦。最值得我哋欣賞就個服務非常好，即係我哋有啲咩問題啊，咁佢好有禮貌、好耐性，一電話就即刻到。咁我哋比較之下，E-CLASS 嗰個支援性強啦，嗰個涉獵面又會闊啲啦。咁一路合作咧，咁係好似覺得係。我係真係嚟互相去幫助咁啊！呢個感覺係強大嘅。時代進步啦，唔可以將自己咧再邊緣化，一定要同個時代接軌啦。科技不斷進步啦。第二就係個工作量。事實上而家無論任何一個持份者對任何一個對象嘅要求，想攞嘅嘢都多，無形中其實就係話各個嘅持份者個工作量嘅責任係越嚟越大，越嚟越多，咁我哋一定要借助一啲嘅平台，或者有一啲嘅技術，幫我哋咧將佢複雜嘅10樣嘢變成1樣嘢。咁所以我就好想多啲呢一類嘅平台，或者俾到學校咯，俾到我諗係學校之餘係家長同老師都需要。因為時代變緊嘅。我哋細個嗰陣時冇 cell phone， 而家係 cell phone 到 AI， 而家只會越變越快，所以希望佢哋可以不停有住呢個嘅冒險嘅心，同埋無限嘅想像空間，保持佢個心境係比較簡單啲咯。因為始終依家環境都比較複雜，比我哋相對以前我返幼稚園係返學放學，咁依家可能就要學好多嘢啊。咁希望佢日後可以幫到佢自己同個社會都有個聯繫啦。人與人之間嘅彼此嘅扶持啦，咁尤其是而家個混亂世代更加需要。咁我喺2024年嘅7月過咗去英國探佢哋，最終見咗16個小朋友，因為佢哋知道嘅時候咧就會揸3個鐘頭車去一笪地方聚啊，喺個公園聚嘅啫。咁喺個公園聚咗3個零鐘啦，咁已經好開心。咁我諗呢個係讓我自己都好多幸福咯，唔係我俾佢，我覺得係佢俾我，即係我調翻轉頭睇係佢會贈俾我嘅嘢嚟㗎咁啊！你會睇到佢同你之間個情，雖然唔係成日見，但係好濃咯，仍然好濃咯咁樣。咁我諗係等於嗰位家長講，佢哋家長講就話啊，我哋咁嘅相處，所以佢就用翻咁嘅相處嘅方式融入喺曾少添幼稚園裡面，咁成為佢嘅其中一部分，佢都可以喺當中裏邊咧係付出一啲嘢咁樣咯。我都希望佢用呢一種態度，呢種嘅模式、生活模式咧，同佢周邊嘅人相處咯。
無論對小朋友又好，對屋企人又好，或者對周邊嘅人都係用呢種態度相處，咁會多點愛咯，彼此多點愛。